全冇問題，好細隻字都睇到啊！我係54歲嗰陣時發覺嘅，而家66歲，即係22年前，但係好輕微發覺咯。咁啊越嚟越朦咯，隻眼睇嘢，咁啊唔清楚，咁啊不停咁配老花眼鏡，漸進老花眼鏡，配極都係唔清楚。都好麻煩啊！睇電話咧，成日要戴眼鏡啦。咁去超市咧，有時唔記得戴眼鏡，咁啊翻屋企啦，乜都睇唔到啊！我哋咧就係上網睇到，咁有啲人話呢間醫院好好，咁開頭都要考慮下，你話好啫，未必係好噶嘛。咁真係有好多人做咗，影咗出嚟講，同埋好多有香港我哋嘅明星入上嚟啦。咁我哋香港排期又耐，錢又貴，最緊要咧，其實呢樣嘢呢度比香港幾乎平咗2/3。咁我同太太一睇到咪，不如上嚟試下啦。好好咯，啲儀器又好，啲職員又好，同埋我哋想知乜咧，都即刻知道咯。佢哋解釋得好清楚咯。我哋啊都冇乜揀㗎。我一做完第一隻眼，第二日即係一除咗嗰個膠嗰個罩咧，我已經睇到啲電話啊，睇到電視啊，好好咯，連啲細字都睇到。我哋兩個一齊好開心，好清楚，睇好細嘅字都居然唔使戴眼鏡。以前唔得，要戴啲褲除低，戴翻嗰副。睇電視除低啲褲，戴嗰副。漸進眼鏡都冇用，都係睇唔到近，都要除低，所以好麻煩。最好就係有埋房俾我哋，做完隻眼，我哋又唔需要蒙查就咁翻香港，可以喺呢度瞓一晚，第二朝拆紗布，拆咗咧就我同太太咧就可以睇到電話，睇到嘢，只不過戴副太陽眼鏡就翻香港，好開心。我覺得有得做梗係做好啦，咁後生嗰啲又唔使擔心你，趁而家我哋又後生，兩個有伴上嚟做。唔係80歲帶我上嚟咩？我都唔做啦。